睇片之前記得撳鐘仔、訂閱同埋 like 啊！多謝大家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呢個福田口岸 D2 出口。我之前都有去過嗰間足浴店呢，我今次呢就嚟夜晚黑幫襯喎，睇下佢夜晚黑嘅收費係點，同埋啲 service 係點啦。咁呢就喺福田口岸，要出一出閘，跟住行返對面，再轉呢個粉紅色線嘅入口，就揾 D2 出口，跟住呢就沿途直行。直行呢度前邊呢個係佳寧齒科，因為夜晚黑拍嘢可能會朦啲。咁跟住呢，就係有個叫做福半超市，再直行前邊側邊呢，就有個潮州老鵝，呢間都好出名嘅喎。潮州老鵝我見到香港好多人都喺度買返落去帶落香港㗎。再跟住呢，領粵雲餃，因為而家今日係星期六嘅晚上11點幾啊，11點25分啊，再直行再見到呢個係勁脆燒肉。咁就其實就唔需要過馬路嘅。咁見到呢個出口位啦，再直行就係㗎啦。呢度有個停車場，即係5分鐘都唔使啊，就已經到啦。就前邊啊，呢度就有間潮州日日鮮牛肉火鍋店。呢間我就冇食過嘅，佢夜晚黑11點幾仲開喎，58蚊一斤牛肉丸啊，單人餐就58蚊，都可以試啊，望落去都 OK 啊。跟住仲有間髮型屋。呢個出口呢就封咗嘅，咁就過呢個，呢度就有個停車場，過埋呢個停車場前邊就到，即係由呢個 D2 出口行出嚟5分鐘都唔使啊，又唔使點過馬路。有一間叫仁盈堂中醫館，前邊橙色，就到咗啦，叫做凝聚影院竹道。我之前呢日頭嚟過嘅，今次呢就試下佢個過夜，就係呢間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因為夜晚黑呢就影得唔係咁清楚啊。影院竹道彩爾頭療靈芳療 SPA， 咁佢入邊呢就有 SPA 啦，有頭療啦，有 facial， 乜都有㗎喎。過夜收費呢就係11點，因為星期六呢，佢就要11點過夜就300蚊消費。如果11點前
佢就10點半到或者9點鐘嚟呢，就要400蚊消費，咁先至可以免費過夜。咁我而家已經11點幾啦，我 book 咗喺微信度，嚟之前要 book 一 book，同佢講叫佢 book 個位啊，咁就 OK 啦。我而家入去啦。呢度上邊就係佢浴室，呢度就係休息間，可以嚟呢度攞嘢飲。有咩啊？橙、王老吉、維他奶。呢度呢就係雙人嘅沐浴區，咁佢本身呢都有個單人嘅沐浴區嘅，咁其實佢個空間呢都好闊嘅。佢單人沐浴區呢仲有個大梳化添，一陣間介紹埋俾大家單人嘅沐浴房係點樣。咁入到嚟呢，呢度就係門口啦。咁佢就有得校嗰啲燈啊、溫度啊，仲有啲音樂添。即係呢度就係校大燈啦、小筒燈啦、房間燈，即係裏邊浴室嗰個燈嚟嘅。呢個就係音樂嘅 volume， 嗱，你可以熄細咗佢，開大聲啲又得。
仲有個獨立嘅 aircon。咁佢側邊呢度就係有個鞋架，係俾你換嗰個濕嘅拖鞋。呢度有個污衣嘅間啦。咁就裏邊有個櫃嘅，同埋有個架俾你擠啲袋。咁介紹下嗰個櫃裏邊有啲乜嘢啊？嗱，個櫃呢就有啲衫啦，男裝女裝都有嘅，跟住有毛巾啊，同埋呢個不織布嘅 under， 有帶浴巾啦，仲有酒店嗰啲拖鞋。好，到咗呢個淋浴間啦，咁有一個呢就係大嘅花灑，仲有個細嘅花灑，裏邊有個櫃呢，可以俾你裝啲衫嘅。咁佢教嗰個，佢呢個就係教呢個熱水啦，同埋你要咩角度嘅水力。咁到呢度啦，就有咩呢？有呢個沐浴露啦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嘅，都齊晒。咁呢度有個梳妝鏡啦，有風筒同埋牙刷、牙膏，有呢啲係棉花棒啦、橡筋圈啦、浴帽、棉籤啊，同埋呢個係啲精華。入到嚟呢間就係單人房啦，都係有啲音樂。咁佢單人房呢個空間就有啲拖鞋俾你着住，有風筒啦、洗面巾，跟住浴帽、卸妝棉、髮圈，呢個棉籤係撩耳仔嗰個，咁仲有啲洗面乳。呢個係 essential water， 即係爽膚水。呢個係咩呢？呢支係 cream 嚟嘅，搽面。呢個就卸妝油。咁到下邊就有個 tissue 啦，因為雙人嘅沖涼房呢就冇呢一種嘅 tissue， 咁就有啲香薰啊、啲膠杯、mousse 啦、剃鬚膏。呢度仲有多個風筒喎，兩個風筒喎。牙刷、剃鬚刀都有嘅。呢個就係滴上去。好啦，到開櫃桶，咁佢有條大毛巾，佢應該仲有條細嘅毛巾嘅，放抹頭用嘅，你可以問佢攞。咁呢度呢就係啲 under， 係 one size 嘅，男女都係同一款，咁啊好大量任你喺度攞嘅。呢邊佢有啲大啲，有啲細嘅，即係有兩個 size 咯。但係琴日我就喺雙人嘅沖涼房呢，
就淨係得呢個4個交叉嘅 L， 但係其實佢都係等於大碼咯。咁呢啲 under 咧係好好㗎，其實佢係啲不織布嘅物料咧，真係可以重用嗰隻嚟㗎。所以大家上嚟呢間過夜咧，乜嘢都唔使帶㗎啦。咁沖涼間都係有沐浴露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嘅，護髮素都有啊。好少地方提供護髮素㗎，平時喺大陸嗰啲酒店都冇護髮素嘅，次次都要再額外帶咯。咁呢兩個係咩嚟呢？哦，原來呢度擠咗抹頭嘅巾同埋沖涼，仲有咩呢？哦，仲有拖鞋添。哦，咁呢度好齊全啊，乜都有齊晒㗎啦。大家上嚟呢間過夜就係唔需要帶任何嘢啊。咁佢呢度嘅弊處呢，就係冇洗手間嘅。呢個浴室就還浴室，洗手間就還洗手間。洗手間呢，2樓就有2個嘅，男女都可以用。1樓呢都係有2個，但係佢就有分到男同女。咁呢塊鏡呢好大啊，可以用呢個手呢去感應，將個燈光變暗、變光、變強、變弱，就係咁啦。咁佢呢度好貼心呢，就有個 call 嘅鐘，如果有咩需要就撳。係啦。你好，这边你好，不好意思，您久等了。我们这边做的是中式，是吧？对。好的。这跑的还挺多的哈。来吧。拿那么多东西。哎呀，我的笔哦。对。那我今天还挺好，每次一弄捏就说轻一点，轻一点。它这个胸。好啦，咁呢就又嗌咗個雲吞麵啦，一個糖水、餃子，同埋呢個係豬腳薑喎。呢個豬腳薑呢係新嘅，之前就冇嘅。咁佢呢，因為我做咗2個項目呢，每人呢就有50蚊嘅餐飲。呢個零聚按摩場嘅影片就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請記得訂閱、like、share、留言。如果你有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都請你訂閱我呢2個頻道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